嘅，我係博德興。今日我哋同隊友嚟到啦月山國家公園，而家我哋嘅位置係塔塔加登山口。然後這邊是拜合照相。而家係早上嘅8點半，我哋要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。我哋今日睇嘅係排煙山莊。從 starting point 到排煙山莊大概係8.5公里。一路上都係咁嘅路啊，俾大家睇下。來，say個 hi 來。嗨。加油加油！我們已經走了差不多1公里了。從 starting point 行咗1.8公里，我哋到咗第一個休息站。呢度嘅海拔係2800，有啲其他隊友都喺度休息，喺度食啲嘢補充下體力。哇！食啲嘢啊，補充下體力先啊！哇！呢個蘋果係嗰日酒店贊助嘅。台灣蘋果。台灣蘋果。好甜啊！食咗啦？係咯，今朝食咗，琴日都食咗。10分，呢度距離登山口7.2公里，海拔係3032。我哋到咗第2個休息站。喺度休息一下先。呢度距離排煙山莊已經唔遠啦。如果天氣好嘅話呢，響我左手邊嘅方向呢，係可以睇到月山嘅。但係今日好大霧，所以乜都睇唔到。好多人都係喺度食嘢休息。幸好沒事。走吧。我哋喺呢度休息咗一下，食咗啲嘢，而家繼續。大概仲有2K幾就會到排煙山莊。
無啊，伊還未念嘅，時間我明仔載去念啊。而家係中午嘅12點40分，我哋從登山口出發，行咗大概4個鐘，終於嚟到排遠山莊。呢度嘅海拔係3402。OK， 休息下先，等其他人嚟。OK。到啦，嚟上嚟坐下休息下先。嚟，結塊快嚟。耶，到啦。啊，呢個你。到咗，嚟。嚟，結塊快嚟。休息下先。喂，終於到啦。輕輕鬆鬆又到啦。Hello。到啦，上嚟坐下休息下先。Finally 真係。Finally 啊！唉。嚟。Yes。Make it。坐下先。到了，精神啲。不能精神。來，結塊快嚟，休息一下。來，到了Wendy，順利到達排雲山莊。來，結塊快嚟。先休息一下。呢度呢就係排雲山莊我哋過夜嘅地方啦。我哋嘅隊友啱換完衫，我哋嘅包包呢係唔可以攞入房嘅，全部要擠喺房間出邊，佢有一個格咁樣俾你擠嘅。跟住呢，房間呢全部係double decker嘅，咁樣double decker嘅房間嚟噶。咁樣double decker嘅。全部都一樣嘅。出現咗山屋之後，喺度煮杯麵食，因為仲未到食飯時間5點半。依家係大概2點鐘，我哋嗰度食午餐，自己帶杯麵上嚟煮。喺排雲山莊呢度咧，如果你有煲水煮嘢食咧，佢係有指定嘅地方講，佢唔係即係講隨隨便便就俾你煮嘅呵。佢一個地方係指定俾你煲滾水嘅，煮嘢食嘅呵。煮嘢食。食晚餐啊！食晚餐啦喂！OK 啦嗬。而家係傍晚嘅6點50分，我哋要瞓覺啦，因為陣間半夜1點幾就要起身守夜的。早唞啦，我哋聽朝再見啦，拜拜。早安。好，謝謝。推開機。早晨啊！早晨。而家係凌晨嘅2點30分，我哋食咗早餐之後，要開始登頂啦。希望今日順順利利。
而家我哋喺打風球呢度，着手套、戴頭巾。過咗打風球，仲有200米就到頂㗎啦。OK。哇！今日都好彩冇咩大風。係啊，可以啊。依山主峰登頂成功。Yes！ 而家係凌晨嘅4點40分，我哋從太煙山莊出發，行咗2個鐘，成功登頂依山主峰。Yes！ 登頂成功。哎，恭喜恭喜，登頂成功！喂，繼續快嚟，登頂成功！嚟，哎，個頂喺呢度。恭喜恭喜，登頂成功！登頂成功！哎，Wendy，登頂成功！成功，來，恭喜恭喜，來，繼續快嚟，登頂成功。今天天氣很好啊！哇，好美啊，好多人啊！山登頂成功！哇，好凍啊！落山啦！哦，落山啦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多人啊！哇，今天天氣很好啊！來，我們的隊友來慢慢下。我給他 say 個 hi 嚟，喂，登頂成功！下山。
我哋翻到牌院山莊啦，而家係6:20。先上去劈嘢，劈完嘢食個早餐，跟住先落山。完了，拜拜，拜，下次再見。落山啦！雨山靚啊，一定要報名啊！ Hello，拜拜。Looking forward for the next trip。我哋而家落山啦，拜拜牌院山莊，拜拜玉山。開始下山咯，開始下山咯。琴日我哋入嚟嘅時候咧，因為好大霧咧，喺個休息站咧係睇唔到嗰個玉山嘅主峰嘅，所以而家就睇到啦。喺我身後最高嗰個就係玉山嘅主峰，最高點。今日可以睇到好清楚，因為天氣好好。嚟，恭喜順利完成！領隊很好，阿興很好。謝謝謝謝。值得來，值得來，玉山。玉山好漂亮哦！恭喜恭喜，順利完成！耶！順利完成，恭喜恭喜！哇，恭喜恭喜，順利完成！恭喜恭喜，順利完成！謝你力。一夜玉山主峰登山之旅順利完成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為止，我哋下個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